咩嚟㗎？阿 Bell，你要唔要唇膏啊？我哋講緊咩咁甜啊？我哋講緊呢個咁甜啊！呢個甜到啊！阿 Bell，你係咪要唇膏啊？契媽媽，呢個應該撳咗邊個氣？要唔要唇膏啊？點樣搽啊？你想唔要啊？唔係唔係喎，去搽，就係佢突然間多咗咁多嘢。幫邊個搽啊？幫啤啤啊？我咧都練晒。幫 Kale 姨搽啦，好冇？你搽？佢識唔使開㗎？嗯，佢唔識開㗎。頭先冇呢度拉唔上。幫 Kale 姨搽啊？點樣搽啊？搽嘴嘴先啦，識唔識搽嘴嘴啊？幫我搽嘴嘴啊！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啲？靚晒。啤啤自己搽，啤啤自己搽。點解會咁？自己搽嘴啊！你個嘴咧？揀咗嘢，佢要喐㗎。即係而家咧，佢想你要揀。係啊，仲要撳一撳啊，好搞笑啊！靚唔靚啊，啤啤？搽嘴嘴靚靚。係咪好靚靚啊？還翻俾我啦，唔該晒你喎，多謝你。